上次條片就教咗大家點樣用到呢條 equation 嚟去計算翻 Buffer solution 嘅 pH 值，今次咧就教大家點樣用到文字嚟去解釋翻 Buffer solution 喺 acid 或者 alkaline 加落去佢哋度嘅時候，能夠做到一個 pH 相對唔變，或者係只係得好少變化嘅情況啊。同學仔可能會話啦，阿 Shona，我背咗 Marks Game 裏面啲字咪 OK 咯。嗱，如果係舊制嘅話咧，係相對簡單，我哋的而且確係可以背咗佢嘅，因為舊制解釋方法上面咧，主要都係講翻我哋加咗 acid 或者 alkaline 落去嘅情況底下，個 reversible reaction 係會點樣 shift。但係不論係 A level 定還是 IB 都好啦，喺新制嘅 syllabus 上面咧，佢嗰個文字答題要求上面其實係表達緊一個數理關係嘅。如果你唔了解佢嘅話咧，背起上嚟係會有啲辛苦嘅。乜嘢數理關係咧？其實都係講緊呢一條嘅 equation，pH 對 pKa 加 log salt over acid。咁大家都應該記得 salt 嗰個嘅概念咧，其實就係 conjugate base concentration 啦。Anyway， 睇翻呢條 equation 啦，咁相信大家都記得個 Ka 咧係 acid dissociation constant，係個 equilibrium constant 嚟嘅。equilibrium constant 咧係 temperature dependence only 啊。咁我想問下大家，當你去計算一個 buffer solution 嘅 pH 或者 weak acid 或者 weak alkaline 嘅 pH 嘅時候，你會唔會改變佢個溫度，令到佢個溫度唔係298 K， 唔係 room temperature 噶？唔會噶嘛，即係換句話說咧，其實呢個 Ka 咧可以將佢視之為係個 constant。即係換句話說，喺呢條 equation 上面睇得好清楚啦。Buffer solution 嘅 pH 值咧，主要其實係受到個 conjugate base 嘅 concentration 同埋 acid concentration 比例所影響嘅。而我哋喺解釋翻佢點樣做到 reverse pH change 嘅概念上面咧，就要去帶出呢兩樣嘢喺你加咗 acid 或者 alkaline 嘅情況底下，如何保持住相對不變啊？咁第一點咧，我哋就一定要提及到，無論係舊制或者新制都係嘅啦，要提及到個 conjugate base 同埋個 weak acid 咧，係有大量喺度嘅。咁陣間我會濕啲數字落條 equation 度，咁你就會明白到呢一點咧有幾咁重要噶啦。第二點咧就係當我哋加咗少量嘅 acid 或者 base 落去嘅時候，到底呢個 reversible reaction 咧係會點樣 shift 嘅？呢個就一樣啦，同舊制係相類似嘅。最重要嘅就係第三點咧，個概念上面點樣可以融入翻上面條 equation 啦。Anyway，假設而家咧，我同你講話，我加咗一啲 acid 落去個 buffer solution 度嘅時候 ，hydrogen ion 會多咗啦。換句話說，呢個 ethanoate ion 咧係會同個 hydrogen ion 去 react，令到佢個 equilibrium shift 去左手邊，咁個 acid 咧就會多咗。即係話，當我哋加 acid 嘅時候咧，個 conjugate base 咧係會少咗，而個 acid 係會多咗嘅。咁如果我加嘅係 base 咧，加 base 嘅話咧 ，hydrogen ion 係會被 react 咗。咁即係換句話說咧，個 equilibrium 要向右 shift。喺呢個情況底下咧，個 conjugate base 係會多咗，而個 acid 咧係會少咗嘅。重點係乜嘢啊？重點就係頭先我哋講緊個 buffer solution 裏面咧係有大量嘅呢兩隻嘢，而當我哋加 acid 或者 alkaline 落去嘅時候咧，要提及到我哋加嘅係少量啊嚇。當我哋有提及到個 buffer solution 裏面係有大量嘅 conjugate base 同埋 weak acid，同時之間亦都提及到我哋加落去嘅 acid 或者 base 咧係少量嘅時候，就能夠成功帶出第三點，就係呢個 conjugate base 同埋個 acid concentration ratio 咧係保持接近不變，而個 pH 咧就唔會有太大變化啦。嗱，我哋將啲數字咧濕落去上面條 equation 度去睇一睇，到底成個 story 係點啦噃。假設而家咧我個 buffer solution 裏面係有1000粒個 conjugate base 同埋1000粒嘅 acid 啊，咁亦都假設咧我哋加落去嘅係個 acid，而呢個 acid 咧得1粒嘅啫。咁要去將呢1粒嘅 hydrogen ion 咧轉換咗佢嘅時候，我哋係需要1粒嘅 ethanoate ion。咁然之後咧就會變成咗1粒嘅 ethanoate acid。換句話說，喺做完個轉變之後啊，佢會變成咗999 over 1001。好啦，嗱，相信大家都知道啦，呢度咧係1嚟嘅，log 1係等於0啦。咁即係換句話說，當個 conjugate base 同埋個 acid concentration 係相等嘅時候咧，佢哋嘅 pH 就會等於佢嗰個嘅 pKa 啦。咁而當佢變成咗999 over 1001嘅時候，我哋將呢個 log 999除翻1001，咁你就會計到咧係負0.000869呢個數字。係小數點後4個位嘅變化，咁你而家就會明白到呢條 equation 咧點樣解釋到喺我哋加咗少量嘅 acid 或者 base 嘅時候，點解個 pH 係冇變化啦？原因係雖則呢度係有個實際變化喺度，但係因為呢個數字係 log 咗佢嘅，log 完之後個變化係變得極度地少，咁變相咪能夠反映到我哋咧喺加上少量嘅 acid 或者 base 嘅時候，點樣做到個 pH 相對不變嘅情況咯。嗱，如果你想玩嘅話咧，將唔同嘅數字收落去，即使呢度咧係有較大變化。
化都好啦，其實個 pH value 咧都唔會有太過 significant 嘅變化嘅。呢個就係 Buffer solution 佢嗰個嘅能力啦。咁記住咧，我哋去用到文字去解釋呢個 Buffer solution 點樣做到 pH resistant 嘅時候咧，唔好再死記啦。如果唔係的話咧，你可能就係考一次測一次，然之後就要背一次。但係當你理解咗背後數理關係嘅時候咧，記呢3點嘅時候就會輕鬆好多啦。